副主席就有兩個嘅，就係即係張友俠啦，另外咧有另一個人啦，即係佢哋兩個都出席呢一次嘅會議啦，啱啱都講到。咁啊，委員咧有四個，魏鳳和啦，即係李作星，即係呢個係同埋呢個苗華同埋姓張嘅嚇。咁啊，基本上四個人咧，基本上都係國即係軍事嘅委員。咁啊，你會睇到呢一班人嘅缺席嘅會議咧。即係你會發覺係相當即係出席會議嘅人咧，就包括咗李作成、苗華同埋張星文，OK，三個都係軍委嘅委員，有一個軍委委員就係冇出席嘅，就魏鳳和。咁啊，魏鳳和咧，我會覺得冇乜懸念噶啦，因為佢68歲啦，按照七上八下嘅原則，應該會退休。咁啊，佢都係習近平嘅一個親信。我估佢今次唔出席，可能係有一啲身體嘅原因，或者有一啲秘密嘅任務要做啦。但我唔相信係一種對佢嘅鬥爭嘅情況。嗱，問題喺邊度咧？問題出現咗一個咧，以前俾人哋疑似鄧冬菇，但實際唔係鄧冬菇嘅人啊。呢一個咧就係佢講到嘅呢一個係李僑銘。咁李僑銘咧就係原先係被免去9月21號被即係以前咧係佢係佢九當日咧係出席咗中共軍方啱啱講嘅呢個會議。就係所謂嘅國防和軍隊改革研討會，咁啊之前個月咧，佢就係被免去北部戰區司令職位嘅上將嚟噶，咁啊佢就個位置咧就俾王強去取代，咁啊佢就代替宋，即係原先佢接替宋普選，跟住佢之後嘅王強，咁佢走咗係咪俾人哋話佢兵變嘅傳聞咧？而家睇嚟唔係咁嘅情況啦，咁啊肯定嚟講咧，李喬銘可能會更上一層樓，因為佢坐嘅位置咧。應該話喺靠住陸軍司令劉振立嘅旁邊，李喬銘亦都係同樣坐喺前排嘅，所以呢個會議咧就有李喬銘喺個地方。今日據大家所知咧，就係分分鐘李喬銘咧係會咧即係會被提拔嘅，好多嘅意見咧都會睇到咧，佢可能會升任喺20大之後嘅軍委嘅委員，甚至乎係軍委嘅副主席。咁啊，究竟佢升到邊個位嘅咧？而定時就會揭曉啦，好快就會揭曉啦。但係肯定嘅就係呢個李喬銘咧，係深得習近平嘅信任嘅。咁啊，點解咧？係譬如話佢咧就係日經亞洲評論咧9月12號發表嘅評論文章，就話前北部戰區司令李喬銘可能喺20大進息。李喬銘寫咗篇文章，引起咗習近平嘅注意嘅，就係咁嘅文章就係寫，係因為我記得係2013年已經發表噶啦。喺即係有關黨入邊嘅一啲雜誌，其實蘇聯解體係因為黨冇自己嘅軍隊。嗱，黨指揮槍，支部建在連上，呢個係共產黨嘅致勝法則。共產黨嘅致勝法則就係槍杆子出政權。今時今日嘅槍杆子如果唔受黨去指揮嘅就唔得，所以就蘇聯解體是因為黨沒有自己嘅軍隊。咁啊，點解黨會有自己嘅軍隊啊？咁佢就話咧，即係戈爾巴喬夫、葉利欽可以大啦啦咁樣分進合擊，使到呢個蘇聯解體咧，因為佢哋冇辦法使到黨掌握咗自己嘅軍隊。其實佢錯啊，蘇聯嘅共產黨其實一直掌握咗喺戈爾巴喬夫手上，係戈爾巴喬夫自己啟動改革開放，導致到蘇聯慢慢咧冰釋，導致到咧民主化開始產生。其實戈爾巴喬夫係一個咧，俾人哋即係戈巴卓夫啦，係戈巴卓啦，係一個俾人哋咧低估咗，亦都誤會咗好多年嘅領袖。佢嘅失敗其實係佢嘅英雄嘅成功。冇咗佢，當時冇可能有蘇東坡，冇可能有第三波嘅民主化。咁啊，講翻言歸正傳，李明橋啦，李喬銘啦，李喬銘咧，基本上支持習近平黨指揮槍嘅説法，深得習近平嘅垂青。呢篇文章咧。你可以打李喬銘嘅文章咧，即係嘅文字就寫啦。蘇聯解體是因為黨沒有自己的軍隊，成篇你又睇得出嚟嘅，就係講翻即係分析蘇聯嘅敗亡經驗。而呢樣嘢啱啱開正習近平嘅法。習近平好喜歡呢個人，雖然佢唔係咩支江新軍，唔係咩福建部隊，唔係福建幫，但係佢可以咧成為一個重要嘅人物，因為佢嘅思想正確、理念正確、正確引號啊。喺呢一個幫習近平做事嘅馬前卒，咁啊關鍵嘅地方就係習近平唔出席，所為何事啦？咁啊當然係一定係涉及到咧一啲
一啲即係佢嘅隱隱不發嘅嘢。主流嘅睇法啊，有一種睇法就認為咧，集下理想已成定局，所以佢被拋出局。元老治國，習近平叫佢投閒資產，咁啊分分鐘喺二十大之後咧軍權不保。所以呢、這、一個有啲人話咧，呢一次嘅會議咧證明到習近平咧已經拜拜啦。我就完全唔係咁嘅諗法，我嘅諗法啱啱相反。佢權力相當鞏固，但係佢要鞏固嘅嘢，佢更加需要喺兩派之間咧謀取某一種嘅平衡。點解咁講咧？佢邊兩派咧唔係反習與習派，而喺習派裏邊嘅福建幫同埋呢個浙江幫，即係浙江新軍之間。解放軍有兩個人物咧係相當顯赫嘅，其他都係所謂嘅軍頭，佢哋嘅實力咧只不過係話咧係一個白手套或者一個傀儡。但真正兩個比較有實權嘅人物咧，一個就啱啱講過苗華，就係福建幫嘅重要人物。佢而家係中共嘅解放軍嘅軍委嘅委員。咁另外一個咧就係解放軍嘅辦公廳嘅主任，亦都解放軍呢個係呢個黨委辦公廳嘅主任，其實都係一樣嘅啊。就係鐘少軍，鐘少軍咧就係浙江幫嘅人，亦都係浙江新軍嘅人。兩個人都奄奄上升，咁究竟兩個人點樣擺得平呢？換言之，未來嘅軍委主席肯定是習近平噶啦，軍委副主席嗰兩個人係邊兩個人呢？係咪苗華與鐘少軍呢？定話淨係俾苗華拔擢，而鐘少軍只係做一個委員呢？呢、這個就係我哋會拭目以待嘅嘢啦。呢啲就係話所謂最嬲尾嘅階段可能未擺得平嘅嘢，但係冇話習近平現在咧。被所謂反習勢力咧，完全咧即係擊潰，我覺得呢種咁嘅講法咧，亦都係即係冇根據，因為從各種跡象顯示，槍杆子、筆杆子、刀把子，現在牢牢掌握喺習近平手上，毫無鬆動嘅一種懸念。所以話啦，今次呢一件事件有三個看點，一就係啱啱呢一個魏鳳和冇出席，其實呢個唔係重點，因為佢冇實權。雖然佢出席過新加坡嘅香格里拉嘅對談。但佢冇實權可言，而且一個咧，其實用廣東話粗俗啲講，滿腳牛屎嘅一個爛佬，即係基本上係一個咧爛仔一名，基本上亦都冇實權。第二樣嘢就係呢個李喬明，李喬明明降實升，其實好多情況都會咁噶。湖北省委書記應勇降落嚟之後會升翻轉頭噶，又或者升去最高檢察院啊，或者最高法院啊，呢啲都有可能。做院長、做檢察長，分分鐘有可能。所以降的時候，好多個評論就話：哎呀，佢一定政變啊！佢於是乎咧，一定係俾人哋燉冬菇啊！其實冇咁嘅事。一個對習堅持過嘅人，而如果冇一啲所謂嘅反水動作嘅話咧，會步步高升嘅。呢幾日中共嘅逆淘汰、反淘汰，即係話越卑微、卑賤、越無能就越升遷嘅。呢啲咁嘅人，將蘇聯嘅嘢經驗嘅潰敗經驗咧，視為中共的教訓，然要咧中共唔好步蘇聯嘅後塵，呢啲只不過專制政權嘅一啲，即係叫做mouthpiece， 佢哋呢啲咁樣嘅宣講者，呢啲咁樣嘅人咧，係絕對唔係民主自由嘅朋友。李喬明之所以升，就因為佢配合咗習近平心裏邊所講嘅話，所以第二個看點，李喬明明降實升，未來將會步步高升。第三，習近平唔出席，係唔希望有任何嘅眼神、有任何嘅手勢、任何嘅姿態俾人哋睇到。第一，佢可能有病。OK， 你會睇到最近佢嘅暴戾咧有啲門山，咁啊，你會睇到佢好多嘅情況，好多宴會都唔出席。點解？一來係 show 一個大牌俾人睇啦，二來係唔想俾人哋知道佢有咩病。OK。咁啊，除咗病之外，亦都避免到眼神交流。究竟系咪相中苗華咧？定話咧，鐘少軍唔喺嘅現場啦，因為鐘少軍唔係軍委嘅委員啦。咁會唔會牙癢癢咧？佢唔想製造一啲咁嘅情況。總之就係君子要將佢嘅即係君主啊，或者呢啲所謂嘅極權嘅皇帝啊，係希望將所有嘅決策擺喺呢一個牀下底之下，用一種迅雷不及掩耳而且非常隱晦嘅方式。去產生佢嘅決策，呢個就係現在共產黨嘅一種秘密。所以未來咧，我會認為咧，共產黨可能習近平已經擺好咗個 Plan A， 未來嘅軍委嘅成個結構
副主席邊兩個人，委員邊四個人，其實他已經有曬心目嘅標準，但他不想透過呢個會議宣講或者俾任何嘅態度俾其他人知道，呢叫做君威不可測，表現出咁樣嘅態度俾人睇，呢個先至係佢唔出席嘅原因。咁好多人話佢唔出席，另一個原因就係因為佢啱啱由中亞翻嚟，去哈薩克啊、烏茲別克啊，又跟住跣腳啊、腳滑啊嘛，又曾經係話即係去過啲地方驚有病啊，各方面啊有勞累，咁呢啲都係唔係我覺得唔係好成理由嘅嘢咯。真正嘅原因係君威不可測嘅架勢，呢個先至係真正嘅原因。咁你知道咧，習近平對於好多嘅人啦，佢會視為眼中釘，我陣間會講到。咁佢睇到中共嘅國公安部嘅原副部長孫力軍嚇，佢喺呢一個禮拜五，即係今日咧，宣布一審嘅結果，佢被判處死緩，即係死刑緩期兩年執行，即係話咧判處死刑，如果兩年都冇犯事嘅話，表現良好嘅話咧，就變得無期徒刑。OK， 咁啊緩期兩年執行，咁啊咁樣嘅做法即係話咧判佢死，但係唔殺佢啊。用咁嘅方式嚟對待，咁啊，佢面對嘅主要經濟控罪，但係中共紀委對佢嘅主要指控就涉及咗在黨內拉幫結派，妄以中央大政方針，乘火作勢控制要害部門，私藏私放大量泄密資料，連同孫力軍在內呢三日合共有五名嘅公安系統嘅前高官咧獲重判嘅啦。咁啊，先講孫力軍啦，咁佢啱啱講嘅呢啲原因就係使到佢判死緩，沒收全部財產。這個剝奪政治權利，咁你就終身監禁，不得減刑同埋假釋嘅。而年55歲嘅孫力軍咧，就係被控嘅罪名咧，就啱啱講受賄、操縱證券市場、非法持有槍支，呢啲嘢完全同啱啱講嘅紀委講嘅呢啲所謂嘅即係拉幫結派、妄以中央、成伙作勢，完全係無關嘅。所以好簡單，用一個咧法律上嘅理由屈你，實際上就係政治嘅一個迫害。與其話迫害，政治的鬥爭，因為這個人死有餘辜，鬥有餘辜。你看到2020年初他在武漢肺炎爆發的時候被炮轟武漢督導抗疫工作，不久就撤職查辦，然後21年的9月30日被開除中共黨籍和一切公職。當時中共公告就指控他政治野心極度膨脹，為實現個人政治目的不擇手段操弄權術，在黨內大搞團團火火拉幫結派，培植個人勢力，形成利益集團，甚至話妄以打中央大政方針，乘火索勢咧，係控制要害部門，嚴重危害政治安全，私藏私放大量泄密材料。咁呢個咧係講係咪講緊武漢肺炎嘅材料就唔知道，但肯定咧就係佢今年嘅一月央視播放嘅零容忍披露孫力軍團伙案，牽涉到中國嘅前司法部長傅政華、江蘇省嘅前政法委書記王立科、上海市公安局前局長龚道安，即係龚道安。另外，武警少將、原中央紀委國家監委駐國家安全部紀檢監察組嘅組長劉燕平，同埋重慶市公安局前局長鄧輝林，同埋呢一個山西省前公安廳長劉新雲等名高官嘅。咁呢啲咁嘅高官嘅人，因為係涉及到孫力軍團伙案，其實都已經咧被重判啦。呢三日已經有五個公安系統嘅高官被重判，今日視為20大前夕咧，習近平震攝呢一班咧反習派、非習派嘅一個重要舉動。咁啊，可以咁講啦，就係喺3月21日咧，上海市公安局局長龚道安、重慶市公安局局長鄧輝林、山西省公安廳廳長劉新雲都未被判處無期徒刑15年同埋14年嘅分別嘅有期徒刑。另一個要角傅政華亦都喺22日被判處死緩，咁啊兩年期滿後終身監禁，不得減刑，不得假釋。同時又睇到咧，即係唔只係咁簡單啦。啱啱講嘅除咗呢一個係孫力軍嘅呢個團伙之外，就王立科啦。都是同樣是被判死緩的，即是傅政華、王立科被判死緩，龚道安等人就是被判其他的刑罰。那這個是官黨媒這些再點名，周永康等六虎是重大的政治隱患，他的目的就是鎮住習近平的目的就是鎮住這班人，就不希望這班人再造次，
亦都用嚟恐嚇其他一切嘅反習勢力咧，不可造次。咁當然，傅政華被判死緩咧，中國嘅微博同埋海外嘅社交媒體一片叫好。咁啊，前律師蒲志強就喺 Twitter 度表示，啊，傅政華被終身監禁，跟受賄一億出頭呢啲小錢比係唔算輕啦。根據作惡多端嘅為虎作倀比，留條狗命俾佢活到死亦都唔算重。諗到呢條惡犬嘅花甲虎蹄之年咧，都將會揭窗內仰望星空，我的心情不錯。咁亦都有一個澳洲嘅悉尼嘅科技大學嘅馮崇義教授咧，就話佢都有今日啦。佢原先為習近平鞍前馬後做奴才，負責北京嘅安全，但係打擊維權律師，完全係不值得同情嘅。咁可以咁講啦，係一個收網行動。有幾樣嘢可以觀察嘅。第一，我睇唔到反習派係完勝習派，而可以使到習下理想成為事實。所以呢種風吹出嚟，我唔知係邊個地方會有咁樣嘅風係就吹出嚟，又話有咩屍體運出北京之類嘅嘢。我諗我哋要講證據多於咧所謂嘅傳言啦。所以咧，習近平未來嘅三年任咧係幾乎。我冇話一定啊，幾乎可以確定，除非有突發嘅事件喺未來嘅幾個禮拜去產生嘅啫，否則呢個事情已經係肯定噶啦。咁啊，中國當然係會更加，中國更加會衰落，更加會陷入一個大嘅惡性嘅循環。咁啊，反習派你睇到呢班人嘅墮落咧，呢個只係一個開始。OK， 你話開始係啊，你睇到呢個周永康，睇到徐才厚、郭伯雄。孫政才、薄熙來係咪？令計劃呢六個人已經開始嗰碟嘅啫，開始嗰碟之後咧就逐過嚟啦。咁你啱啱講嘅呢一個叫孫力軍團伙案咧，一加五，孫力軍啊今日判，之前禮拜三嗰啲人啊判其他人，傅政華啊即係黃立科嗰啲全部判曬啦，公道安啊全部判曬啦，係咪完咧？未完嘅，清完六個大虎，再清六個小虎。其實小虎上面仲有其他人，孫力軍上面係邊個人？孟建柱啊嘛，係咪？孟建柱而家安全下壘，可以咧退休，但係咧孟建柱後面有乜嘢？有曾慶紅 ，OK， 有後面嘅江澤民等等嘅勢力嘅殘餘勢力，即係以前咪舊上海幫嘅主要勢力。呢一班咁嘅勢力嘅人咧，佢哋會繼續盤踞，但係係咪達成一個魔鬼交易，就係話咧集派？就是要求呢啲人交出你哋咁嘅，將你哋所有嘅出嚟嘅門口狗，全部將你斬曬，全部將你收監。咁呢啲老人家冇曬，即係無論係孟建柱也好，江澤民也好，曾慶紅也好，佢冇曬冇曬門牙，呢個鐵帽子王仲剩翻啲乜嘢嘢咧？咁呢啲剝洋葱嘅方式，就將你外圍嘅嘢先剝咗一頓，剝完一層再一層。你剩翻冇曬啦，你可以作惡啲咩咧？可能佢哋呢個位置，習近平唔會再打擊呢一個所謂嘅呢啲勢力都唔定，因為佢哋已經將呢啲勢力剝曬，而所有二十大佈局，如果習派佔據絕大部分嘅席位嘅話咧，分分鐘就等於話坐穩江山，佢唔需要再找呢啲江爭孟晦氣啦。如果唔得，如果要俾一啲嘅即係 bargaining chip 俾你嘅話咧，或者俾一啲甜頭俾你食嘅話，可能未來都引向佢哋消身嘅。換言之，喺成個佈局裏面就係話咧，嗱，我剝曬你江爭嗰啲牙，你剩翻江爭條狗命喺呢個地方度咧繼續生活，咁我就唔理你啦。二十大所有嘅位一個都唔俾你攞，嚟睇一睇會唔會真係事實？我覺得咧，頂多會俾胡春華呢個團派，呢個同江爭冇關啊。團派嘅人胡春華俾呢個總理俾你做。其他嘅人咧，乜都冇。咁如果咁嘅話，即係話咧，呢一種所謂嘅鬥爭會引向習派之內，即係習派鬥完反習派，結果就係反習派全部啲大牙剝曬，剩翻啲冇牙老虎就係孟建柱、曾慶紅等人。咁佢最撚尾就會將成個鬥爭苗頭就集中喺習派裏邊嘅福建幫同埋浙江幫嘅鬥爭。而呢樣嘢未來咧，我哋會。景物長而放眼量的一件事，拭目以待。有一段信息啦，桑木先生，就算系呢啲系反習派，但系系習近平任呢、這個
中共的国家主席党书记都十年了，他去到这个时候的最后最后的关头才会收网，但这些人之前也都跟着习近平为官的。在共产党里面有所谓的你跟他这么久于是乎就不会斩的道理吗？即是没有这件事的嘛。在共产党的逻辑里面，尤其是伴君如伴虎，你跟他这么久，他根本上是忍你这么久，他就觉得忌你这么久。现在找这个机会就是说二十大是习近平的天下，这班即习近平认为二十大他的天下，中国的天下是他的天下，这些所谓的江增湖温全部靠边站。我喜欢的撩比一格团派已经不成团派，被人打到变屎饼的了，就是这个李克强跟那个年轻的胡春华，你来做一个撩比一格的国务院总理分分钟有可能。但是除此之外其他的人会换上习近平的这个颜色的人。那如果你说他有没有些职位要给一些反习派去做呢？我想你看一看这么多的六个人已经是落网一段时间的，已经不是今年落网了，2020甚至2021的时候已经落网了。那么落网之后你会看到整个他们的牙已经掹晒走了。那你想想这些人已经不在的时候，那你除非你是有一股势力在军队里面有这么多的前代子、枪干子、刀干子、笔干子帮助你去冲击现在习近平所簇拥住的情况，否则很难。还有最重要的就是习近平现在让红二代陷于分裂，即是有人支持习，有人也都不支持习。咁呢种分裂状态史无前例咁多嘅，咁你要除非你可以有个地方凝固到一班反对习近平嘅红二代，唔止拥有前代子，因为拥有前代子都会被割韭菜嘅，你亦都要有枪杆子、刀把子或者系笔杆子，先至可以咧反击。咁而家你睇到各项嘅宣传部门、政法部门同埋军队，基本上都源源路路掌握在习近平手上嘅时候咧，我谂佢哋呢班人能够做嘅唔多。但当然政治一日的延长，没有一个皇帝，没有一个极权的统治者会永远千秋万世的，永远是安全的。所以我就说几乎可以肯定他能够连任，是每一个即是所谓的极权统治者都要面对很大的情况。在民主自由社会，一个人上台落台都是有法律要做，也都不需要刀刀见血、刺刀见红。但今日共产党的一种权力斗争是不知刀刀见血，可能是体无完肤、刺刀见红之余，最累及全家的。你看毛泽东式的斗争你很清楚，习近平现在重复他的老路，于是乎他希望完全将这些排除了，天下江山尽归习近平一人，这个未来习近平和共产党就会完全扣印在一起。那现在看到会不会即将江增 的人都要将他的肉体消灭呢？或者是说对于曾庆红、对于这个孟建柱都要做这件事呢？那么要看回他们本身有没有达成某程度上的交易。记住一件事，刚刚我讲的这班人，无论是孙力军、这班即是公道安、什么王立科这班人，他都跟着习近平这么多年，你都懂得说，但他不是习近平的人来的嘛，他一直是忍住你、顶住你，而且收网打击，用这个做一个筹码或者要挟的东西，要你们那些所谓的反习派收声。你不收声，我剥埋你，我剥这些牙，讲给你知，我有实力剥这些牙，我不杀你是代表我对你的仁慈。这个就是习近平显现的信息给一些反习派看，这个就是我的一种一个分析。